嗱，譬如你兩把去，兩把，係咪先？都係勉強啲。嗱，唔緊要，即係頭先咧，譬如你第一節咧，拍刀，即係咁樣。嗱，咁咧你好容易中，唔夠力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唔夠力。嗱，譬如當對方，嗱，譬如我拿住刀，嗱，譬如咁樣，我又係擺喺度，係啦。譬如你一上嚟撞懟我啦，喂，佢一走側，直情就推住上噶啦，推住上。你一掹棍走，嗱黐住你上嘅，係冇可能嘅，因為出邊咧，譬如你一督我，好多人係咁樣拍，咪入晒啊！你而家督我，我走側咗啦，嗱，係咪先？咁啲話唔使講啦，係咪先？好啦。一懟我，譬如我走呢邊嘅，係咪一樣去啊？咁我呢把刀一推呢把啦，咁我嗰把咪夾住你咯。哇！呢個鈎仔，我掹你過嚟噶嘛。嗱，好啦，或者你一搏我，一頭搏，你呢度起啲隻手咪就喺個刀嗰度落，嗱就殺一刀噶啦。嗱，係好多嘢做嘅，嗱，即係等於依家譬如阿楊仔係可以嘅。就係咁樣啦，嗱，所以佢拍刀，我一篤埋一拍，上馬，我掹棍走更，上翻嗰步，係咪到咗啦？嗱，再嚟，我一懟，入咗，長啲，嗱一拍，係咪咁樣到咗啦？咁樣係短嘅，咁啊長嘅。所以玩黐手咧，好多時候咁斬人，梗係冇咁嘅長啦。嗱，呢個叫拍刀啦。嗱，正式。好啦，譬如教多一式。嗱，我哋標指手係有標指手，刀亦都有綁刀。標指手拍上，直情就喺隻手度落㗎啦。啪啪兩下，一落砰，哇揼都揼唔切啦。係咪揼都揼唔切啦？邊隻擋我都得，係啦，佢上馬就係靚。咁第日喺玩黐手，刀法全部可以喺黐手裏邊用，喺散手裏邊用。嗱，譬如依家放低把刀，嗱上馬拍手唔使，砰，嗱啱啦。頭先就係咁樣拍啦。嗱，依家佢喺拍手上，更落。係咪啱好食住晒？走都上冇得走，係咪先？好啦，跟住標指手啦，標上嚟啦，插一聲，係咪啱好啊？好啦，另一種咧一錘打埋嚟，行咗㗎啦。係啦，所以你見到頭先我唔攞佢隻手啦，佢攞眼啊，嗱係咪蛇啊？你就以為好大力仲呃佢，一呃慘啦！出邊好多人就呃就壓橋，一壓咪蝦嘢咯。喺呢度頂住我，一壓俾後邊嗰隻攞啊！嗱係咪先？好啦，一壓俾後邊嗰隻攞，一攤出嚟，咪又係頸咯。跟住又整多下添咁，你睇下噼哩啪啦都暈啦。嗱啱啊，即係等於你頭先把刀咁斬啦。所以就係幾現實下嘅，仲要左右都要啱，所以刀咧係以前咧係盡量唔教人咧，因為個殺傷力比較大。嗱，佢每一式都係有用嘅，每一式每下點做，連個鈎仔都要用埋，係咪先啦？咁又唔同啊！有好多以前即係唔好講話我訪問咗10幾年啦，自己亦都玩咗30年詠春有突啦。咁你話？個個都係話自己嘅又突，冇人識㗎啦，又咁樣啦。其實都唔係嘅，用得到嘅叫做好功夫，合邏輯合成嘅，唔係一定話要正宗嘅。咩為正宗啊？啱唔正宗嗰個打贏咗正宗嗰個都唔知點算好，點為之正宗咧？係咪喺輸贏裏邊先為正宗？咁啊，世界冇嘉士伯都唔敢話自己最好喎。
佢都話係可能世界最好嘅啤酒啫，邊度有得話自己最好嘅？你俾一條樓梯自己落先得㗎，係咪先啊？我話我依家好打你幾個就住我啫，一陣間你又彈一個出嚟，哇！大佬攞個幾屆泰拳冠軍，我打又打佢唔跌，打極嗰啲跳跳下我都死㗎啦，唔使打，都唔使2分鐘我都跪喺度啊！哥我投降，唔好打我，再打就死添，係咪先？嗱，唔同嘅世界奇人有好多，高人有好多，啱唔啱啊？哇！真係跳到樓頂嘅大把人有。唔係你唔得，唔代表冇人得啊嘛！你睇人哋啲奧運嗰啲大佬跳2米㗎，唔係講笑啊！跑步10幾秒就係100公尺，係咪？世界好多奇人嘅，唔好話人哋唔得，自己唔得啫。咁我哋但係咧，我哋學武之人咧就即係坦誠少少，就唔需要話講到係揾啖飯食嘅，唔需要講到咁即係。咁多無謂嘢係咪？踩人哋抬高自己又唔好，係咪先啊？最好噶啦！我哋先嚟學都有個武德嘅。我成日喺間館教咗幾廿年，最緊要武德。犯人哋做咩咧？人哋都係食啖飯。好嘅有 IQ 嘅啲徒弟，佢會跟你嘅。唔好嘅，佢跟你玩2-3個月，佢次次都俾你呃咗埋牆咧，你都唔會再跟佢玩噶啦。免費你都唔玩，冇得嘥我時間啦。又係喺度大家鬥揼啦，咁佢唔會玩嘅。咁我哋希望大家出嚟都好，喂，盡量係以一個和洽嘅有手法嘅咁樣繼續傳承呢一門功夫落去。因為依家喺呢個世界上咧，好打嘅功夫有好多啦。打 MMA 嘅上擂台一定係人哋好打嘅，我哋亞洲人咧大部分都唔敢上去噶啦。啊，你話試下依家整條死傻鬼嚟香港話打 MMA 打錢嘅，邊個敢上去啊？200零磅嘅，唔好要多咁就死得㗎啦，係咪先？我哋係唔係打嗰樣嘢？我哋中國人要講個智慧嘅，都要講下合唔合邏輯先。佢哋嗰啲人學我哋嘅嘢，全部都係學咗我哋翻去嘅。佢就算依家打 MMA 打咩都好，好多由我哋武術嗰度改到出去。其實我哋武術有軟有硬，有好多嘢玩，係咪先啊？所以邊一樣嘢都係好嘅。嗱，即係大家依家咁樣講下咁樣嗱，啲刀啊棍啊，即係討論下心得。喂，咁點解人哋會震得多啲，你唔震咧？有少少巧妙嘅啫。咁嗰種巧妙話俾你聽咧，你就循住嗰啲巧妙嗰度落去，咁你就事半功倍咯，係咪先？即係真係有棍花就咁好打咩？咁做晒要差人嘅啲差人咪個個攞棍啦，都唔係攞槍㗎啦，咁樣係咪先啊？唔係好打，即係但係喺一個難度嘅時候，人哋有個難度分咁啫嘛，即係等於你而家做咩運動係咪有個難度分啦？喂，佢唔係話真係咁樣打得個難度分就會發達啊！只不過係喺嗰種運動嘅時候，佢係值得尊敬嘅，係落咗苦功嘅，咁樣嘅啫，係咪先啊？啊，好啊，你哋又拍下第二樣嘢試下。